好，今日嚟玩呢隻 game 叫蠟筆小新高。咁有個奇遇禮包啦，38蚊港幣，仲有一個奇遇禮包78蚊港幣。咁我哋嚟換一換啲禮包易換碼先。第一組禮包易換碼，大家有禮包易換碼都可以分享喺留言區啦。跟住睇下啲福利先。進階，依家係萌新，跟住就係美食博主，戰鬥力高嘅可以換一換咗佢啦。咁可以睇到其他玩家嘅資料啦，有社團，咁人哋嘅戰鬥力已經去到1490K 啦，2000幾K。3000幾K，咁仲有其他功能啦，仲有呢個夥伴要去到第一章嘅第8關先解鎖到。仲有呢個玩法要去到第2章嘅第3關，仲有呢個社團要去到第4章嘅第10關，仲有商店第1章嘅第5關。咁今日段片到呢度先，拜拜。